其實咧漸凍人症呢個病咧，由佢發病跟住一路到1年、2年多到個壽命度啦嚇。其實佢哋中間咧由一個完全正常嘅人咧，會慢慢咧有身體嘅機能咧一路咁樣去，都幾快咁樣慢慢會差嘅嚇。包括行動能力啦、就活動能力啦、自理能力啦，甚至講嘢啦同埋甚至唞氣啦，到最後吞嘢啦嚇。咁咧就一路由到行得，因為正常人到慢慢咧到坐扶住都行唔到啦，到要瞓床，甚至係講嘢都唔得，食嘢都唔得，到最後要離世咧。咁其實入邊咧嗰個轉變咧係需要好多唔同嘅醫學專業嘅同事咧係去幫手嘅。以前就見到因為冇呢啲咁嘅我哋呢啲叫 coordinated service， 即係冇一個協調嘅服務喺唔同專科咧，就發覺嗰個治療效果唔理想。咁同埋好多病人可能去到好遲嘅階段咧，先至有人會同佢可以好全面咁講到個病情，同埋咧去幫佢制定一個我哋叫做醫療計劃又好，或者因為呢一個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會差得幾快，同埋後尾會過世嘅一個叫做絕症啦嚇。咁咧所以嗰個佢跟住呢個一路生活上嘅照顧啊，同埋佢到最後階段對於一啲維持生命嘅治療或者創傷性治療，佢個選擇啊嗰啲咧，以前咧係好少會有一個好有系統同埋一個比較病人能夠接受同埋容易接受嘅方式去到同病人討論同埋制定同埋實行嘅嚇。咁咧就所以點解我哋去到2010年，因為發現得太多呢啲問題啊，個個都覺得真係有唔妥。OK， 咁於是咧就幾個專科醫生就坐低埋一齊話，不如我哋做啲嘢啦。即係佢俾我最大嘅感覺就係我有病，但係我去跳舞呢個活動話俾我聽，我唔係捱打咯，我係同我周圍冇病嘅人一樣繼續生活咯。但係咧，阿 Andy 嗰個活動咧俾我嘅感覺就係我哋將呢啲病人知道佢要倒數，變翻佢做一個冇病嘅人。我哋其實每個人基本上都倒數，不過個分別在於，我係咪喺度日日提自己我喺度倒數緊，定係我唔係喺度提自己，我繼續去做我想做嘅嘢，去發揮我嘅潛能，去享受我所有嘅精彩人生。我覺得阿 Andy 嗰個活動同埋復康會所有嘅社工，就係正正幫我哋嘅病人從一個倒數嘅階段或者捱打嘅階段，帶翻去所有普通無論有病同冇病嘅大眾一樣。我覺得呢樣嘢係最重要。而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哋點樣去活得豐盛嘅一個最大嘅轉捩點咯嚇。如果冇咗呢樣嘢咧，我哋做乜其實都係話到個病人聽。今日我見到醫生，我俾人打少一拳，我唔想係咁。OK， 我希望係今日我見唔見到醫生都好，其實我今日盡興咗一日，我今日係好開心咁樣燃燒咗一日。而呢一個唔係靠藥物，唔係靠治療，唔係靠科技先進，就係靠我哋嘅同事同埋我所有嘅有心人，令到佢心念一轉，咁就成事啦嚇。但係呢一個講就好容易，做咧好難做。但係咧，我見到就係我哋有啲同事做得到嚇，咁呢樣嘢我哋好開心，亦都好多謝佢哋嘅。我哋發現咧，我啲病人參與咗呢個活動之後咧，佢哋俾我哋見到嘅嘢就係佢唔係喺度等死嘅。我見到嘅就係佢去玩船啊，佢去旅行喎，佢去跳舞喎，佢同埋玩得好開心喎。佢俾到我嘅感覺係咧，佢唔係再喺屋企嗰度等緊點樣可以活得長啲，佢唔係佢再喺度等緊邊一隻藥去令佢會有一個痊癒。佢係話俾我聽咧，自從佢加入咗呢一個服務之後咧，佢係去重新去live as a person， 我英文嚟講，即係話咧，佢係去再次去積極生活啊！佢係再次去燃燒佢嘅生命，而唔係慢慢等佢個生命慢慢喺度熄火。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同埋俾到我一個好鼓舞嘅信息嚇。因為咧，大家都知道我係做康復嘅 ，OK， 我係要令佢活得豐盛嘅。雖然我知道每個人個生命都有個終結，
但係咧，其實過去嗰10幾年咧，我知我哋嘅團隊同埋我哋嘅同事都好努力，但係我哋努力緊嘅嘢咧，都係令到佢咧有個感覺就係冇咁慘，係啦，我哋只係做到咁啫。但係咧，自從復康會同事嘅加入咧，佢令我覺得我哋嘅病人係因為呢一個服務咧，令到佢哋活得豐盛之餘，我感覺佢哋覺得比佢未有病之前佢哋更加豐盛嘅嗰個感覺。我覺得呢個俾我咁嘅感覺係好緊要，而係令到我最感動嘅。我覺得呢個係我喺我過去，其實我都做咗即係30幾年醫生㗎啦。我過去嗰30幾年我未曾見過，我亦都冇發現原來係可以咁樣咯。我諗呢個係整個服務俾我最大嘅啟示。我覺得呢一個我哋叫做一個 paradigm shift OK， 即係成個我哋點樣睇一個疾病同埋點樣睇一個完美嘅治療咧。我哋有一個新嘅，對我嚟講啊，就係一個新嘅發現OK， 咁我覺得我對於呢個發現係好雀躍。我亦都相信我哋繼續朝住呢個方向咧，係會做得更加好嘅咁我亦都好希望喺其他嘅同工，佢哋對住唔同嘅疾病或者佢要照顧唔同嘅病人咧，佢哋都可以藉住我哋呢一個經驗咧，可以協助到佢哋啟發到一啲更加新嘅方式去照顧佢哋手上嘅病人因為我相信創新同埋呢個創意咧係無窮無盡嘅。